大家好，我係維港口腔專注於美學修復嘅波波醫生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嘅係一個比較特別嘅四環素牙做瓷貼面嘅案例嘅。咁呢位朋友呢，佢係有四環素牙啦，咁樣笑起身呢就唔係好自信嘅。咁揾波波醫生做咗設計同埋做咗瓷貼面之後呢，咁笑起身呢係非常之滑晒嘅。咁點解講呢位朋友佢嘅比較特別呢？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佢呢個四環素牙嘅顏色呢唔係好深嘅，但係呢，佢有一個比較特別嘅地方，就係一個牙齒每個位置呢，佢啲顏色都係有啲唔同嘅。佢啲瓷貼面嘅設計就難喺呢度啦。咁因為唔同嘅部位佢啲顏色唔同啦，所以呢，我哋要將佢嘅瓷貼面做到一樣嘅色咧。咁呢個就係比較特別嘅之處啦。我哋可以睇到佢做咗瓷貼面之後，係顏色係比較統一嘅，同埋咧係揀得比較白啲嘅色，咁啊做出嚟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佢本身四環素牙嘅色咧，咁我哋都係通過瓷貼面冚住咗，咁啊我哋係睇唔到佢四環素牙嘅色嘅。咁呢位朋友翻去用咗一排之後，過嚟復睇嘅時候，個瓷貼面咧都係非常之自然嘅，同埋呢個牙肉咧都係非常之健康，冇紅腫嘅。咁啊，有同樣需求、有同樣牙齒出現顏色異常嘅朋友，都可以過嚟維港口腔揾波波醫生設計一款屬於自己嘅瓷貼面。